難得佢個熱熔槍咁俾面，買一買佢先嘅啦。咁我都買佢先噶啦。要咁多咩？你哋我都俾錢嘅啫，大佬。咪係咯。咁嘅大哥。而家唔買幾時買啊？好似100蚊，好似大富豪咁講到我大佬。喂嗱，你唔可以咁樣講喎。咁佢就係呢啲小財一直都 keep 住佢，先可以成為大富豪噶嘛。話100蚊，唉，買到半個 U 算啦。嗱，就係你係一個思想就唔同啦，就係咁樣咯。所以你咪就係冇呢個錢咯，佢就係已經放長遠，已經唔同咗。咪咯，嘢你唔好攞出嚟講啦。買快樂嘅。喂，但係我離身啊嚇，我係唔需要用呢100蚊買嘅快樂，因為我本身已經係有啊。你又真係有喎。我係有4000點㗎。我冇喎，所以要俾100蚊我。畫翻個界線先疏。小丑一直都係我啊。我們一直都係不一樣啊。